佢都係青少年，但係咧佢嗰啲獎係會捐出嚟。係啦，咁啊呢個時候，真師你同阿小華明先生傾翻兩句啦，好嘛？好啦，所以幾時都未影相嘅，超齡都係放人算人。所以超齡我就其實我由細個開始即係屋企有第一部傻瓜機咧，我就好中意攞嚟即係周圍影相啊、自拍啊，同啲朋友一齊影啊咁樣。咁因為我覺得其實影相第一就係可以留住一啲好開心嘅時候啦。第二其實我哋喺個城市入邊生活，個節奏好快。無論小朋友又好，大人又好，其實我哋即係永遠嘅腳步都好匆忙嘅。好少會突然間停喺度望一望我哋身邊嘅事物係點樣。咁所以我覺得影相係可以幫我哋做到呢一點，即係從一個鏡頭入邊去睇呢個世界，睇得仔細啲啦，同埋你即係影相一定要企定去捕捉嗰一刻嘅。咁我覺得嗰個停下落，其實係影相一個好緊要嘅一個主旨同埋元素。真係識元素嘅，你講咁多嘢。咁啊，其實影相咧就係一個最好嘅記錄嚟。由記錄之後咧，將來就變為歷史。咁啊，攝影的影像同埋現今嘅科技，我哋嘅手機啦、相機啦，任何嘢影到相都可以炒價。咁咧，老師一定有作品喺個展場，你放心，一定可以睇到佢嘅大作。咁就除咗歡迎青少年之外咧，咁啊你有作品展出嚟。好，咁好啦，你做咗大事之外，咁啊點樣同我哋鼓勵啲青少年？我認為其實喺香港做青少年咧，個空間好細嘅。因為大家對小朋友好多要求啦，好希望佢即係喺功課啊，或者喺他人嘅好多嘅成就。咁但係仲有嗰啲成日拍機嘅，成日喺電腦嗰度做，點解唔跑出去影啲相？係，同埋好似唔係好鼓勵一啲即係功課以外嘅事情咯。咁我覺得我哋今次好有意義，就可以做到呢一點，就係其實喺功課之外，呢個世界仲好大，好多嘢需要我哋去接觸同埋花時間去睇嘅。咁呢個習慣應該由細個開始去培養啦。不停咁樣鼓勵佢哋出嚟影相。係一定要嘅，因為即係影相係其中一個可以做啦。即係其他嘅嘢一啲課外嘅事情都應該去參加多啲嘅，因為即係真係個世界好大，我哋係要去睇多啲，去接觸多啲先，就唔好淨係即係匿埋喺前面一個空間入邊。嗱，香港真係幾大㗎，如果影晒，我都話影唔晒，咁啊，所以靠全港嘅青少年影，咁啊，多謝晒咁樣。咁啊，所以我就覺得咧，何老師小姐絕對咧係即係可以話一定可以成為到我哋嘅好大使嚟。係啦，我哋小影